超級開心，今日天氣超好，你睇下陽光普照。然後我哋今日咧要去一個湖區咧去一日遊嘅，咁所以我哋超級早就起咗身啦。而家時間咧先係8點咧，我哋已經到達咗呢個集合地點啦。咁我哋今日個團咧係8點半就 click start 啦，咁我就特登提早咗一路行過嚟，一路喺度影下相、參觀下咁樣啦。然後我老豆已經係瘋狂幫我影咗勁多相，真係好靚，今日個天，我係冇 expect 過英國嘅天氣可以咁好咯。同埋咧，今日咧其實因為都比較趕啦，所以我哋就冇特登即係去食個好悠閒嘅早餐，就係琴日夾咗個包食。但係出奇地超級好食，喺超市場買嗰啲 ham 啊，跟住牛肉啊，然後嘅包咧，個包咧係出奇地唔會好硬或者膨脹劑嘅感覺咯，係超好食咯。跟住我係今日心情大好咯，因為一有好嘅天氣我就好開心。然後咧，我哋陣間咧就會搭上呢一架車啦。咁我哋就係喺 Klook 嗰度 book 咗1天遊嘅。咁今日咧就會全程有導遊帶我哋去周圍玩啦，周圍去啦。咁我就唔使咁 panic 啦，因為我係身為呢個團嘅唯一一個後生女啦，所以咧好多時 Google Map 啊或者去一個地點咧，佢哋都會好依賴我啦，去睇晒所有嘢啦。然後我就會好 panic，我又唔可以瞓得覺啦。然後我就係咁睇手機，就都冇乜時間可以拍片俾大家。但係今日我終於可以自由啦！耶！去邊啊你？我去英國咯。唔係啊，我問你而家去邊啊？而家去嗰個咩叫做溫德米爾湖區一日遊，叫 Vitimore Lake。人哋好似唔係咁讀嘅喎。老豆開唔開心啊？開心。今日我哋去邊度玩啊？嗰個咩湖啊嘛。大家都淨係得呢個姿勢。然後啱啱有好多相喎，係咪啊？係啊。天氣好好啊，我哋今日。但係阿媽話咧，我部相機啲相咧冇佢份。嚇？就係得你啲相。插草唔係嘛？我哋啱幫佢影相好唔好？好。影多啲。影多啲。因為到個湖區嗰度影多啲。而家就 keep 住高速地向我哋目的地行駛啦。我哋大概應該去到呢個湖區嘅附近啦。超級好天，超級好靚，好似成幅畫咁樣咯嗰啲。我哋頭先又經過咗好多啲小屋仔啦，好似真係以前咧，我哋畫畫會畫嗰啲3個人仔咯。大概搭咗個半鐘頭左右，我哋終於嚟到我哋第一站。然後我哋今日咧就會首先第一站喺呢個搭個船先，咁就會係搭呢架船大概搭9個字，然後遊覽下呢一度嘅湖區風景。我已經超期待咯！我平時咧睇呢一啲遊船咧，我係完全冇感覺，即係可能迪欣湖嗰啲湖咧，我就覺得同喺陸地行冇乜分別啦。但係咧而家咁樣望咧，真係好靚，好似仙境咁樣。然後呢度去廁所係要俾錢㗎，可以係用credit card去俾錢。啱啱喺上面做咗3個字，然後就開始有啲凍啦，個風都幾勁，我哋就落咗嚟樓下呢一度。其實呢度樓下風景都唔錯，因為佢有個半圓嘅咩頂咧，即係其實睇到晒啲風景啦。同埋咧呢度係有暖氣供應嘅咯，超舒服呢度。呢度隔離咧就有個小卡塔，呢度係可以買咖啡飲嘅咯，好超喎。Get milk and sugars just now. Okay, sure. Thank you. Like the season. Thank you. Hi, doggy. 好啦，而家時間嚟到12點啦，我哋啱啱咧行完嗰個遊園船河之後咧，我哋就嚟到咗另一個旅遊景點，就係見到呢個一望無際嘅山嶺同埋呢個湖仔啦，好似去咗Windows Wallpaper 咁樣。咁我哋就有10分鐘時間喺度影下相啦，同埋吸收下新鮮空氣。頭先喺架車度超級之燉啦，然後我勁唔舒服咯，但係而家吸翻下新鮮空氣，然後就覺得唉，值嘅係值嘅呢度。到午餐時間，我哋導遊就放低咗我哋一個地方啦，即係應該係啲旅客咁樣，咁就有幾間餐廳咁啦，但係多數咧側邊都係賣嗰啲 bagel 咁，但係我真係超舒服。咁我哋就入咗嚟一間賣巴嘅，亦都有好多唔同嘅 snacks 啦，俾大家睇下有啲咩超多。首先有呢一個好夠份量熱狗啦，我有個咖喱，我嗌咗呢個是日餐湯，有一個 burger， 呢個英國名物。Fish and chips 都有腸同埋都有個 burger。我哋要開餐啦！
咁啱我哋個台上面有個電視機可以睇波，超級多人喺度望住呢個電視，好多都係買杯酒跟住坐喺度睇。Hello， 嚟到英國係最深刻係見到好多唔同品種嘅狗咯，即係同我哋平時喺香港見到全部都係 Poodle 係完全唔同景象咯。呢度係勁多嗰啲臘腸狗啊！我頭先仲見到隻斑點狗啊，但我影唔切相，好得意啊嗰啲狗狗。跟另外呢度仲有戶外嘅地方係可以坐喺度休憩咯，超多係一班人咁樣坐喺度，跟住嗌杯啤酒，晏晝已經 happy hour，其實係幾開心，同埋天氣咁好，坐喺邊度食嘢都好開心其實。呢度有超級得意嘅 Jellycat 啊，仲有呢個咧全身有蛋糕嘅 Jellycat。仲有呢個超級出名嘅彼得兔。好啦，咁快啦，定翻到嚟市區啦。我哋比本身預定嘅行程咧，早一個鐘翻市區啦。其實今日成個 trip 都真係幾唔錯嘅，即係可以去啲郊區，然後有導遊帶住你去唔同嘅地方仔啊，然後有啲遊覽下。咁但係咧最 worst 嘅咧就係有少少暈車浪啦，真係有少少顛簸啦，所以就搞到勁唔舒服。然後咧，我哋就嚟到咗火車站門口啦，咁就快出去個廁所，因為呢度好多廁所咧都係要俾錢嘅，咁所以咧就要揾啲唔使錢嘅廁所咧，最緊要就係揾啲公共嘅場所啦。咁火車站係一個非常之好嘅地方，同埋啲廁所都真係幾乾淨嘅。然後下一站咧，我就打算咧搭呢度咧有好多唔同嘅 free bus 啦，有1號車同埋2號車啦。其實我哋琴日都已經搭咗轉咧，諗住探下路㗎啦。咁然後佢都係大概喺呢一個市中心咧周圍行下咁，我哋就發現2號路線呢一個咧係就比較啱我哋行多啲啦，所以我今日諗住再搭多次，然後咧就喺中途站落車去行下嘅，因為好似途經咧都有啲 Marks and Spencer 嗰啲大型嘅超市啦，同埋有啲大型嘅商場咧，我哋係未去嘅，咁所以咧今日再覆場再搭呢一個免費巴士咯。其實喺 Manchester 呢度遊覽搭呢啲免費巴士係真係幾唔錯嘅，諗下喺香港搭觀光巴士即係可能喺尖沙咀遊覽咧都可能要成幾嚿水啦，但係呢個係完全免費，同埋可以瘋狂無限搭咯，說時遲那時快。我哋嘅車已經到啦，就係呢架2號車。我發現呢度好多車都係呢個 B Network 咯，即係好似香港嘅九巴。我哋周圍遊覽完之後，最後咧就要揾間餐嚟食飯啦。但係咧，我哋食咗2日嘅西餐，已經開始食到好厭啦，所以就唯有咧食翻啲中餐。咁我哋行下就見到一個叫做吃飯嘅餐廳，一入到嚟就知係中式嘅餐廳啦，同埋係冇人咯。然後我哋睇下個 menu，充滿中文字嘅 menu，同埋係有啲拉麵啊，咁樣咩牛肉拉麵啊、四川麻辣拌麵嗰啲啦。然後佢嘅價錢係大概係百幾蚊一個餐。啱啱我試咗佢哋後面嗰台嘅回鍋肉飯咧，其實都真係幾好食，係有香口同埋係 OK 好味，可以接受，但係價錢上就比較貴。可以再淋啲，佢個味正正常常、普普通通，佢起碼唔係好貴，但係唔好食。早晨，今日係 Day 3嘅行程，然後我哋又再次嚟到呢一個火車站啦。啱啱就喺呢一間 Greggs 嗰度買咗杯咖啡，同埋買咗個包包。我包已經俾我媽拎走咗。因為今日嘅行程咧，就係我同我媽兩個自由行，因為其他嘅團友今日係會去睇波嘅，然後我同我媽就決定想去購物多啲，所以我哋就自由行。咁琴日咧，我哋就有啲團友就 suggest 我哋咧可以去 Chester 嘅 Outlet 咧去買嘢，因為佢哋話係覺得全個英國入邊係最抵買嘅 Outlet， 所以我哋都比較期待呢一個行程。然後咧，啱啱咧就已經喺火車站嗰度買咗飛啦，咁佢嘅價錢咧就係一張係需要15磅嘅，即係大概每個人來回係要300蚊啦。所以咧，我哋俾咗300蚊就決定一定要去血拼啦，如果唔係咧就對唔住呢300蚊。然後咧，我哋大概仲有15分鐘咧就要上火車啦，咁我哋以免咧我哋 miss 咗架火車，而家就全速前進去嗰個車站。
咗 Chester 呢個火車站啊，又係一個非常古色古香嘅車站，超靚嘅紅磚建築。見我哋而家下一站咧就係揾巴士轉車啦，我哋要轉咗架巴士先可以去到個 Outlet 嘅。轉彎咗，小心啊！For two. Yeah. Thank you. 其實嗰啲價錢係真係都真係幾貴啦，即係香港應該唔會揾到呢個價錢貴，佢比平時嗰啲 Outlet 咧係真係好多好多唔同啦。然後我哋行到肚嘅時候，入咗嚟呢一間食 taco wrap 嘅一間東西啦，然後我就同我媽買咗一個 extra large 嘅一個taco， 入邊係勁多料嘅咯，因為佢揀嘅時候係勁多配料可以揀。Thank you。入邊係包埋飯啦、菜啦，跟住又有洋葱啊一堆配料，我哋就揀咗牛肉嘅。而家咧，我哋終於出翻嚟市區啦，去翻我哋酒店附近嘅餐廳食嘢，因為我哋實在太唔想食嗰啲西餐，因為嚟緊好多日咧都會食啦，咁所以咧我哋就揀咗一間韓國嘅餐廳入咗嚟啦，都幾多亞洲人喺度選擇食呢間餐廳，所以應該都唔錯嘅。然後我哋嗌咗呢個 kimbap 啦，同埋嗌咗個炸雞飯，咁望落去都好似幾好食咁樣，熱辣辣新鮮咁樣都 OK 嘅。而家時間已經去到8點15分，係超肚餓嘅時間，所以就我哋唔客氣啦。好啦，終於翻到嚟酒店啦，然後咧就翻到嚟就梗係做翻個購物分享啦。其實就唔係真係買咗好多嘢嘅，喺 Outlet 其實係幾好行咧，就係氹轉咁樣兜咗2個圈啦。然後因為今日係禮拜日嘅關係咧，所以真係比較早閂，已經6點前咧嗰啲鋪頭已經開始閂門啦。咁所以咧我哋行2個圈咧咁上下咧就已經冇得再繼續行啦。咁我哋最後嘅 total 嘅戰利品咧就係買咗2對鞋嘅。咁我自己咧就淨係喺 Dr. Martens 嗰度買咗1對啫。其實我買嘅時候都有諗過佢真係好重啊，我諗點樣拎翻香港咯。但係我諗着住佢應該屋企冇問題嘅。噔噔就係呢一對 Mary Jane 啦，但係咧佢後邊係有爭嘅。我係覺得佢成個設計幾特別啦，佢唔係普通嘅圓頭，佢有少少方扁頭咁樣嘅，然後後邊咧係有少少高爭啦，就啱晒我啲矮嘅人士就可以增高。跟住前面咧就係做咗少少流蘇嘅 design 啦。咁佢成對鞋咧，其實比起其他 Dr. Martens 咧，呢一個算係輕身啊，即係唔係真係重到我係負擔唔到咁樣啦。咁我平時着開咧就係39-40碼啦，咁我就買咗39號碼。我係覺得佢成對鞋着上去勁 Q 啦，幾啱我平時着長裙嗰啲 style 啦。跟住嗰個店員又好落力咁樣，it's cute。It suit you 咁樣，跟住我就好啦買咁樣。呢對鞋嘅原價咧就係170磅啦，即係1700蚊啦。咁然後折咗再折上折之後咧，最後埋單咧就係952蚊港紙左右嘅，都係一個合理嘅價錢，同埋都算係幾抵啦。Dr. Martens 嚟講，同埋呢個款都應該唔會好容易同人撞，所以我都幾中意。然後順便講下我媽嘅戰利品。咁呢對鞋咧就係係一對啡色嘅 boot， 大家都係買鞋啦。我係覺得呢個麂皮幾特別啦，同埋個價錢係超抵。我係好中意呢啲雙扣嘅設計。我今日着呢對 boot 咧都係雙扣嘅。你睇下，我對鞋都係雙扣嘅。咁呢對係 D+AF 之前喺台灣買㗎啦。咁呢對係今日我阿媽喺 Outlet 買嘅。咁佢就係做咗一個啡色嘅麂皮啦。今年係好興呢啲 design。然後下底就做咗一個木紋嘅爭嘅，但係佢拎上手又係非常之輕，同埋佢價錢都好抵咯，35磅，300幾蚊就一對 boot， 原價99磅 ，last one。咁都俾阿媽買到，犀利！今日我係行 Outlet啦，但其實我老豆咧係去咗睇波嘅，開唔開心啊？你睇波，你分享下你睇波經驗先啊！你都唔分享，你好開心喎！又有戰利品 ，Manchester United， 曼聯啊？係啊。曼聯對邊個？反轉就係㗎啦。咩啊？阿仙奴對曼聯。係咪日子嘅呢度？哇，咁犀利啊！我以為普通嗰啲紀念品嚟嘅啫喎，邊度寫日子啊？英文嚟㗎喎，我唔。你睇下呢度，哦，睇唔到下低啊！
係3月9號星期日嘅一場賽事。哇！咁呢個好值得紀念喎，呢個紀念品。咁幾多錢啊？最後5磅。 5磅抵喎，得唔得？5磅抵喎，平過食一餐喎。因為睇完波先買嘛。哦，睇完波先買平啲㗎？係啊，梗係。海鮮價嚟㗎。係冇慳價咧。好慳價。哦，你哋嗰啲買到成1000蚊嘢。好啦，我哋今次呢段課就去呢度，要休息啦，再見，拜。